水筆啦。咁呢個係水筆，咁有唔同顏色嘅。呢個仲有可以填嘢、填知識嘅。我哋填一個啊。好啦，咁要填色本咧，有好多個填色本嘅，好似買定唔知點樣，可能送嘅。呢啲全部都係普通話，應該都係送嘅。咁我哋填呢個啊，我哋一齊填啦。好啦。咁我哋填色嗰陣時咧，咁我哋要開咗嗰啲包裝去啦，但冇包裝嗰啲嘢，咁就可以開咗去嚟填噶啦。首先佢出邊係藍色，咁我哋就會用深藍色啊，用深藍色啊。或者用淺藍色都得，我估係深藍色啊。好，咁我油咗個深藍色先。好，咁我哋咧填咗一半啦，咁樣，咁我哋填多一半或者填晒全部啊。好，我哋有填啦。好啦，填咗多少少啦，咁我哋填晒佢啊。好，咁完成咗藍色啦。咁其他我就油咗黃色先啊。咁我哋咧油埋個黃色啦，咁油埋依啲啊，油埋依啲同油晒全部啊。好啦，咁我油晒啦，咁樣靚唔靚啊？咁樣咯，咁呢啲就係我啲顏色筆啦，啲水彩啦，畫埋喺呢度，跟住就呢度，好咁樣啦，拜拜。